車公廟呢度嘅風水唔差噶，啊，係非常之靚。咁好啦，啊，嗱，你睇佢誒車公廟嘅右邊就係城門河，啊，城門河呢度啊，對誒，好似一個誒玉帶咁樣，啊，幾靚，非常之靚。咁成個包住咗個車公廟啊，係好噶，等於玉帶環腰一樣啫嘛。出邊嘅嚟講咧，喺佢嘅左邊啊，嗰座山好似一個印咁樣啊，咁唔差噶啊。咁啊，獅子山。對住咧就有獅子山，咁整個車公廟嚟講咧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啊唔差嘅個風水係好靚嘅，咁好難得，好難得有咁樣，所以車公呢度咧係比較旺盛嘅啊呢度啊如果你得閒可以行出去睇下。咁啊，喺車公廟呢一邊，你話嗰座山幾靚咧？啊，好似成個印咁樣，啊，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呢邊就城門河，可以玉帶環腰啊。咁所以車公廟呢度有咁有，即係香火有咁鼎盛，就係咁解啦。啊，你睇佢門口嗰度，個門口。嗰、那個明堂位幾大咧？啊，係好靚嘅啊！咁所以係比任何一個廟宇都唔同嘅，與眾不同。咁有冇啲所謂咩風水局喺呢邊？我咪啱講咗咯。啊，呢邊係玉帶環腰，嗰邊係手揸住個印啊，掌印喺度嚟，咁冇問題啊。所以嗰個風水局係好靚噶。啊，你睇。車公啊，企喺度嗰個傲氣幾犀利咧！啊，你車公嘅嚟講咧，本身個個都知道啦，佢係宋朝嘅大將軍嚟嘅。咁嚟到呢度喺呢度喺即係話啊喺西貢嗰度啊過身嘅，咁所以。個個都好尊敬車公，但係咧，啊，佢嚟到呢度嘅嚟講咧，本身就喺濠涌嗰邊先啱㗎。咁啊，因為後尾鄉民將佢唔知點樣，我嗱呢度我真係唔知幾時移咗佢過嚟呢邊。咁移咗佢過嚟呢邊嘅嚟講咧，嗰、那個風水局。唔係差咁啱得咁巧啊！有個咁樣嘅風水局俾佢啊，咁所以呢度咧就特別靚啦，就係咁解啊！你整嗰、那個你咁嗱，好似車公門口咁樣，好似呢個咩咁，好似嗰、那個明堂位幾大啊！即係變咗咧啊！聚兵都聚得到喺度啦，所以係唔同咗啊，成個風水局。賣車公買香，咁啲咪車公嘅簽文會咁好有嗰個哇咁靈嘅咁樣。因為呢度嘅風水局嘅問題，所以咧就令到車公嘅簽文咧就比較好靈驗，佢每一支簽。車公所俾出嚟嘅籤係可以講佢99.9%係好靚嘅，係與眾，即係話同第二度咧係唔同咗嘅，啊與眾不同啊，正正色色。嗱，好似佢呢次所俾嘅籤文15签咁樣啊，咁啊苦根池已入山林。咁好啦，我所講嘅係咩咧？我所講咧就係走咗個山
一個八陣圖入邊走嚟走去都走唔到出嚟咁樣。但係實際上係咪咁樣咧？實際上咧就可以講一句，走咗呢個苦根池入山林，咁你走咗呢個八陣圖啊，點解會走唔出咧？咁係入根本上喺入邊做咩咧？點解你揸住把斧頭唔識得去開山劈石，去劈翻條路出嚟啦？咧啊，就寓意即係話依家啊，有啲我真係有啲説話咧，我唔知點樣去解釋啊，因為如果講依家嘅經濟嚟講。點解唔搞翻，盡量搞翻好佢咧？啊，咁啊，等嗰個經濟好翻嘅嚟講，啊，咁等香港嘅市民安居樂業咧，啊，寓意就係咁樣車公，啊，咁好啦，未得之時哪處尋？第二句，咁好啦，走極走走嚟走去喺個森林入邊氹氹咁轉。啊，都唔知道想點，咁啊點樣去走出嚟咧？嗰條路係點樣去揾咧？咁、啊、你自己點揸住把斧頭去？點解唔識得開山劈石去開翻條路出嚟咧？啊，咁點解仲要走喺入邊困住喺度嚟咧？咁如政府都未揾到一條。正正式式嘅經濟嗰方面嘅路啊，車公就咁樣去比喻啊。咁幾時先揾到咧？咁啊，呢度咧就有待有待啊。咁好啦，呢選了良才失卻力第三句。咁好啦，行到腳都痛埋。咁你話選了良才，咁講明噶啦，有用嘅人才去咗邊度咧？車公問翻轉頭啊，去咗邊咧？第四句，勸君留住待春林。我咪講咗話九月之後，會好嘅嘅經濟。但是如果以車公呢支籤，實際上是不是咁樣咧？啊，勸君留住待春林啊嘛，起碼要下一個春天，最快下一個春天是幾時咧？2025年啊，咁實際上是不是咁樣咧？啊，咁啊，大家慢慢去考證啦，呢度就。咁如果喺我自己嘅心目中，我係唔方便去講。啊，佢跟咗你估咯喎。一係我講咗出嚟嘅嚟講，唔係咁好啦嚇。咁好快嗰個財政預算出啦，今次個財政預算案咧，各方面就係錢嘅嗰個產色噶咁。好不好呢？如果在車公這支十五籤裡面的來說，是那個預算，那個預算案出來的來說，能不能夠對香港有幫助呢？是未必有幫助。希望我們的財爺，我覺再派一派錢俾市民啦，對市民嘅嚟講咧，個亦手鬆一啲啊！如果即係話使錢嗰方面都個個都唔願意去使嘅嚟講咧，香港嚟講會點樣咧？會比較
嗰個經濟會低迷咗啲啦。嗯，如果即係話市民願意使錢嘅，香港政府啊再幫一幫佢一把嘅，咁香港會比較再繁榮翻。佢嗰個財政預算各方面嘅顏色有冇幫助咧？如果用顏色去幫助嘅嚟講，啊，咁啊個個著件衫都要同一色就得啦。咁呢個係冇可能嘅事。我知道佢用神氣啊，預算係即係話。即是说是他的预计呢，就是说香港由朝头早开始啊，咁啱神气是啱，冇话佢唔啱，但是实际上香港市民嗰个洗费是不是真的神气咁犀利呢？咁大家有待观察。而家佢又开放大陆两个城市自由行嚟香港，有冇帮助？有冇幫助？我睇唔暫時睇唔到有啲咩幫助，暫時嚇，或者會有幫助都唔定。但係暫時任何人都睇唔到啊！佢都未到係嘛？未樣樣嘢未到位，咁點樣去幫助咧？啊！你哋開曬全個，依家本身已經開曬全個國家嘅城市嚟香港㗎啦，唔係話而家先至開㗎啦，咁以前開嘅係點樣啊？依家再開，我唔明白先嚇。咁啊，大家有待觀察。